各位朋友，依家喺我哋嘅中山旗杆森城咧，揾到個新嘅產品，成個項目咧係由富源品牌打造嘅，10分鐘車程就可以去到中山嘅山姆會員店啦，而且咧係一個準現樓嘅狀態喎，實用率可以去到108平方嘅，首期4萬蚊就可以買到一個99平嘅精裝大4房啦。跟住我鏡頭去睇睇樓。嗱，咁我哋嚟到我哋嘅樣品間啦，呢個單位咧係99平，但係做咗個4房嘅。入門呢個位置咧全浸送，後期亦都可以變成一間房。咁對面咧就係我哋嘅長輩房啦，長輩房送9個平方啊，嗱，浸送率非常之多啦。咁我哋睇翻我哋嘅廚房，廚房出邊咧亦都有一個生活露台係全浸送嘅，可以擺洗衣機同埋啲雜物。最重點嘅嚟啦，嗱，呢個單位99平，做咗個大環廳設計，前面咧係望翻我哋嘅小區嘅別墅景觀，採光非常之好啊！成個項目咧喺呢度出發，去到我哋嘅深圳只需要45分鐘車程。咁周邊10分鐘咧有個利和廣場同埋富逸城啦，你想行街 shopping 嘅話非常之方便。小區咧亦都有我哋嘅泳池啊、會所，包括我哋嗰個小型高爾夫球場，都係應有盡有噶啦。咁我哋嘅主人房咧係兩邊雙開窗嘅，前面睇翻我哋別墅景觀，後邊呢個景觀咧就係我哋小區嘅綠化，非常之舒服啊！你自己晚上喺呢度住散下步咧，非常之愜意嘅。嗱，呢個單位雖然係99平，但係個實用率可以去到108嘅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喺評論區留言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睇。